Hello， 大家好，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咁新年咧就快到啦。咁今次咧，我哋呢個 Omakase 咧就會用咗一個好靚嘅粉紅色漸變嘅盤咧，愛嚟做我哋嘅作品嘅。咁咧，其實呢個盤咧就好似好大個咁啦，但係我哋加上啲花擺咗落去之後咧，個感覺咧又唔會話太過累贅、太大嚿嘅，反而咧有一種春天嘅感覺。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咧就開始啦。咁我哋首先咧講講啲花材先。首先咧，我哋係一個咧非常之靚，好似粉嫩少少紫色嘅菊花。咁一般嚟講咧，菊花咧啲人都會覺得一定係黃色或者紅色啦，但係其實咧粉紫色咧都好靚嘅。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就用呢一個啦。咁跟住咧去襯佢咧，我哋咧有一隻青青地嘅掌，咁青青地嘅掌襯埋粉紅色咧，好有春天即係萬物呼喚有生機嘅感覺。咁當然啦，喜慶咧，我哋亦都要有一啲咧錦鯉形嘅小牡丹。呢啲小牡丹咧，好似錦鯉魚咁樣，有少少橙色，但係咧其實咧有少少粉紅色喺裡面嘅。咁咧營造一個冬天嘅效果咧，我哋仲有呢啲白色嘅粒粒。咁呢啲咧，即係一般嚟講咧，呢啲叫薏米果啦。但係我好 sure 咧，其實佢唔係薏米嚟嘅，但係佢係一啲乾果。咁我哋咧就可以製造一個落雪嘅樹枝。咁跟住咧，我哋亦都有一啲康乃馨啦，咁都係粉紅色嘅。咁我哋咧呢啲花材咧就可以做咗一個咧好靚嘅作品噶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咧就開始啦。你睇見咧，其實咧我咧將一個花泥咧係擺咗落去呢個盤嗰度嘅。咁呢個盤咧其實咧裡面咧我墊咗一個膠袋嘅。咁咧就將個花泥咧就好似 T 字形咁樣擺咗落去。你睇見呢個花泥咧都係凹咗落去嘅，去到個盤嘅大概一半呢個部分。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首先咧種咗我哋嘅樹先。咁呢個樹咧攞翻嚟嗰時咧就係咁嘅樣噶啦，即係你嘅工具、你嘅材料包裏面咧，其實都係咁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插咗落去先，盡量咧係向上伸延高少少，因為咧佢好似棵樹咁樣。篤咗嘅地方我哋唔要，我哋咧淨係要有果嘅地方。咁如果呢啲咧唔好似打膠咁樣咧，我哋就將佢咧拆開佢，分開佢。跟住咧就再種埋落去呢個盤呢度，就令到佢咧好似咧種咗一個園景出嚟咁樣。咁啊，首先種咗呢啲樹先啦。咁咧其實一般嚟講咧，呢個樹枝咧最好咧就高過嗰個盤，咁睇落去咧就個比例就會啱啲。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嘅菊花啦。嗱，菊花咧要小心啲喎，因為咧呢啲瓣咧好容易撞甩嘅，咁所以咧我哋擺嗰陣時要小心啲。第一朵我哋咧啱好咧晾正喺呢個盤邊呢個位置，啱好晾住就已經 OK 噶啦。跟住咧第二朵，俾佢高少少。跟住咧第三朵，我哋咧又係咧再擺喺後面呢個位置，高少少，唔好太高。啱好咧，好似樓梯咁樣咧，一級一級咁樣走上去。咁我哋咧就擺咗咧有3個菊花啦。嗱，咁你有1個、2級、3級。咁通常咧，如果我哋有3支花咧，我哋都可以咧用3個唔同嘅高低嘅方法去表現佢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加入我哋嘅康乃馨啦。咁啊，康乃馨咧，我哋咧相對咧可以短少少嘅。咁咧，我哋咧其實咧就係愛嚟咧鋪一鋪咧嗰個花盤嘅面啊，因為其實嗰個花盤個面都幾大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喺呢啲位置咧，可以咧將佢咧擺咗落去個邊呢啲位置。咁我哋咧有5到6支嘅，咁我哋咧鋪咗一半先。咁咧其實咧就係令到咧嗰個花盤咧睇落去咧唔好咁容易睇到個花泥先。咁啊唔好高啊，唔好太高，啱好咧去到嗰個花泥嘅盤邊，去到個花盤嘅盤邊嗰度咧就非常之適合噶啦。嗱，咁呢個咧蘇花咧睇落去咧都已經咧非常之浪漫，好有少女風。咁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始擺入我哋呢個嘅小牡丹啦。咁小牡丹咧又高少少啦，但係咧我哋唔好擋住我哋頭先嘅菊花喎。我哋咧大概咧有6支嘅小牡丹，我哋咧就將佢咧分咗3組，2支咁樣擺落去。咁每一支咧都要有高矮，咁同埋每一組咧嗰個大細咧其實都有少少落差咧，睇落去咧個感覺咧就會自然啲噶啦，就唔會咧好似擺喺紅綠燈咁嘅樣啦。嗱，咁你睇見咧，我擺落去嗰陣時咧，盡量咧揸住呢支框嘅尾部，慢慢咧將佢咧褪落去，唔好揸得太高喎，揸得太高咧呢支框咧會斷嘅嚇。
咁咧盡量咧揸低少少。咁呢個咧就叫做一組啦，睇唔睇到？咁呢個咧菊花咧都仲係前面嚟嘅。咁跟住咧，我哋第二組就可以咧比菊花後面呢度咧高少少啦。留意下嗰個花泥啊嚇，嗰個花泥咧一定要係有水啦，同埋咧係索得比較腍嘅。嗱，好啦，咁我哋咧依家咧就將佢咧擺晒佢落去先。嗱，咁我哋依家蘇花咧就擺咗菊花啦，擺咗呢啲白色嘅豆豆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又擺咗少少嘅小牡丹啦，同埋康乃馨嘅。呢個獎咧，我咧就會咧將佢咧擺埋落去啦。咁呢個獎咧其實都好緊要嘅喎。咁呢個獎咧其實好緊要，因為咧佢可以咧令到咧你成盆花咧嗰個顏色咧起咗一啲微妙嘅變化嘅。咁就睇落去咧就再喜慶啲，但係喜慶得嚟咧又唔會話嗰種好老土嘅感覺啦，係有一種好清新嘅春天嗰種開心嘅愉悅嘅氣氛，就唔係嗰啲放炮仗嗰一隻。咁所以咧，如果你咧係中意咧清新系列嘅新年插花嘅話咧，不妨咧可以試下呢一類。咁我哋當然啦，即係紅紅綠綠咁嗰啲亦都會有啦。咁但係即係如果你中意咧清新少少嘅風格嘅話咧，不妨可以試下呢一個 combination 嘅。咁咧我就擺咗兩隻啦。咁你記得咧，凡係兩隻嘅獎咧，我哋通常咧都會一高一低咁樣擺。咁我譬如剩翻呢一隻咧，我咧就會擺喺呢一邊啦。呢啲咧就係我哋講嘅比例啦，同埋 grouping 啦。有少少勇氣啊嚇，即係譬如話咧，我哋插啲花咧，有啲長短咧，其實嗰個落差咧，係會明顯啲啦。睇落去咧，成盆花咧，視覺上面嘅張力咧，亦都會係靚啲嘅。咁呢盆花咧，我都一定要再講多次啦，真係簡單嘅，我唔係想摧毀你大家自專心，因為咧有時咧同學話，你插梗係易啦，老師，咁其實你哋插可能覺得會冇咁易，其實唔係，但係呢一盆花咧真係就咁插晒落去，最緊要咧係跟住佢係高中低，同埋一組組咁樣擺，顏色方面咧已經幫你襯好咗噶啦，真係不妨可以自己試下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開心嘅比較自然風同埋咧感覺咧青春少少嘅賀年花，希望大家中意呢個系列啦〜